香港幾夜都有好音樂，任由音樂騷動你，由你騷動音樂。星期六夜晚10點 ，Eric 騷動音樂。Well, I had a dream I stood beneath an orange sky。騷動音樂，騷動胡鴻鈞，如這麼愛他。如這麼愛他，懇請傾出你最好。今日請嚟嘅嘉賓係胡鴻鈞嘅你。Hi，Hello Eric，好耐冇見啊！喂，你好啊！喂，咁近呢排你做緊啲咩咧？即係由對上一次有歌啦，到而家中間嘅過程，你嘅音樂嘅生涯係做緊啲咩咧？我想知。其實呢一年入邊咧，的確咧喺音樂嗰方面嘅步伐係放慢咗嘅。係。咁但係亦都因為放慢咗，反而令到我多咗時間去諗究竟自己想點。係。的確，我覺得自己由出道到2014年呢3年嘅時間啦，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工作，好似好多嘢都好順利啊！新人攞咗好多唔同嘅獎項，但係反而嗰段時間就真係好似冇乜方向嘅，即係好似每朝起身做嘢，做完嘢翻屋企瞓覺，又每朝起身又做嘢咁。然後就喺上年一段叫做比較沉澱嘅時間啦、時段啦，就知道其實就意識到自己原來有好多問題嘅，不論係待人接物嗰啲嘢啦。講説話嘅技巧啦，甚至一啲心態嘅嘢啦，都可能未必係好 ready 係喺呢一行。咁所以反而喺因為冇乜工作，即係工作量唔係咁多嘅情況下，我就多咗時間去諗呢啲嘢咯。OK。咁亦都係因為身邊出現咗一班新嘅朋友啦，咁嗰班朋友都帶咗好多正能量俾我嘅，即係引導翻我，咁就令到我而家個人係開心咗好多啦。即係以前成日可能會好負面啊，而家就會。係咯，會正能量咗好多。OK， 但係你係因為係意識到工作量開始跌，所以諗呢個問題，定係咁啱嗰排其實真係淡季啫咁？我又諗唔到邊個先邊個後。係。總之就係因為嗰排冇乜嘢做。OK。然後就開始就坐低屋企諗啦。係啦，然後咁啱又真係身邊開始出現咗一班新嘅朋友啦。即係咁樣咯，即係好多嘢都好似整定咁嘅感覺。OK， 可唔可以用心灰意冷呢4個字形容咁淡？咁又未去到心灰意冷嘅，的確，只不過係覺得，因為嗱，由 even 以前讀書，細個到未入行，到之後入行新人嗰幾年，一路呢段時間都叫做比較一帆風順嘅，冇乜點樣遇到太大嘅挫折。咁你話可能上年真係突然之間工作量少咗嘅時候，就會諗點算咧？即係叫喺我人生入邊叫做一個少少嘅挫折啦。咁嗰陣時就開始有啲迷茫啊，啲唔知點樣啦。OK， 係啦，反而嗰段時間就開始諗多咗嘢。係，但係其實譬如因為先前你有自己嘅歌啦，咁但係都有好多時候可能係唱一啲係主題曲類型嘅音樂咁樣噶嘛。咁同你嗰陣時開頭你真係加入嚟樂壇做一個歌手嘅時候，有冇落差㗎？呢一個其實。嗰陣時反而會好期待唱多啲電視劇嘅主題曲，因為我會覺得電視劇主題曲係我哋 TVB 嘅 artist 嘅一啲優勢嚟嘅，即係出邊嘅歌手好難有呢啲機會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希望有一啲歌係電視劇歌以外嘅歌啦。咁同埋又或者係可以同唔同嘅音樂班底合作咯。但係如果你問我係咯，音樂上嘅落差，反而我覺得落差唔喺音樂上。係我以前會好天真地以為做歌手淨係唱歌，而家發覺唔係，但係發覺原來唱歌只不過可能佔咗好細嘅部分咯。係啊，咁會唔會係因為其實我哋同公司係一個合作嘅關係？有冇即係同佢講，其實可唔可以擺多啲時間，可能俾你喺音樂上面，你可以諗多啲，做多啲同音樂有關？其實我會覺得，我以前呢就會係覺得入呢一行，即係我做歌手啦，唱歌係擺第一位。係，但係而家你問翻我呢，我會覺得。做人先係擺第一位。你問我，因為我會覺得，就算你有好多好好聽嘅歌，係你唱歌幾咁好聽，係啦，俾到你喺一個樂壇上有個位置啦。但原來你嘅心態或者你根本就唔識做人嘅時候，你好快就跌翻落嚟。所以我會而家調翻轉，我會想學識咗待人接物啦，一啲比較即係唔好話呢一行咧，一般做人要有要識嘅嘢，我係好似都唔係好識咯。即係我寧願係花啲時間喺呢方面先咯。OK， 先至再諗音樂。你經歷過啲乜嘢啊？你待人接物有啲乜？你講到好似我之前真係行咗呢條路啊！唔係，因為的確以前成日講錯嘢啊，會令到啲人身邊啲人唔舒服啊，即係呢啲咯。咁如果好似你咁講，
係啊，我唱歌好叻，但係你因為一句説話，就可能冇咗啲機會咁樣樣。真係咁樣。咁而家啦，咁因為之前其實而家今年都同港台有個合作啦，咁有個10日音樂門徒。是的。係啦，咁今次就係你同係 Dear Jane 有合作嘅，同埋你自己都有寫歌噶嘛。係啊係啊。係啦，你參與嗰部分係點樣樣咧？簡介下先。好啊，12音樂門徒咧，其實呢個 project 我一開始知道我有份成為12個其中一個嘅時候咧，我係比較驚嘅。驚咩？我覺得我有咩嘢值得俾人拍咧？係，即係我覺得自己好悶啊！你係咁冇自信嘅人嚟嘅咩？唔係，咁我都好理性嘅。咁我的確知道自己好似冇乜嘢俾人拍。咁但係好彩就係可能即係我哋會同導演啊、自己啲唱片公司嘅工作人員會開會，啲同事會開會，即係慢慢大家都有啲唔同嘅 idea，咁慢慢堆砌下，發覺都有啲嘢拍下喎咁。同埋我都為自己定咗個主題嘅突破嘅。係。咁可能因為一路以嚟俾人感覺係好 safe 啊，好正常咯，所以都不過不失啊，冇乜特別。係，所以我就想藉住今次嘅節目去打破呢個框框啦。咁就為自己定咗個主題叫做突破嘅。咁而其中有一個環節就係我哋會同即係我哋12個音樂單位互相合作，去寫歌俾大家咁樣。咁其實呢一個我覺得係好彩嘅地方就係我抽到同 Dear Jane 合作。即係我哋互相寫歌俾大家，咁其實音樂班底唱已經係一個好大突破啦。咁然後大家都知道 Dear Jane 係一隊樂隊係 rock 啊搖滾啲㗎啦，咁所以佢寫俾我嘅歌咧都係嗰啲味道嘅。然後其實我都一路都好想有機會唱一啲比較 soft 啲嘅 pop rock 嘅嘢。咁今次真係正中下懷啦。咁所以喺唱腔上或者唱法上又係一個突破。所以喺今次呢一個合作入邊，其實有好多嘅突破咯。然後又同一個我一路都好想合作，但係又冇機會合作嘅監製合作。係啦，嗰位就係陳夏威，陳夏威監製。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好似係個上天對我嘅點講啊嘅眷顧啊。係啊，可唔可以咁講啊？即係令到我實現咗好多之前冇諗過會實現到嘅一啲夢想，都喺呢一個節目入邊都滿足到我。咁你而家揾到嗰個答案未啊？就係當初點解我會可以坐喺呢12個人中間呢？咁你經歷咗呢件事，已經完成咗啲作品啊咁樣，經歷咗咁長嘅時間準備，你揾到嗰個答案未啊？自己可能周國峰老師覺得，即係你識做人係咪？覺得揀咗11個啦，仲有一個邊個咧？諗唔到喎，咁啊揾我咁樣咯。我唔知啊，真係呢個真係唔知啊。OK，我希望係喺周老師嘅心目中係啲特質，但我自己唔知咯。真係喺心目中有啲嘢我係可取嘅。但係可能喺錄歌嘅過程，因為譬如可能同 Dear Jane 合作啊，或者你今次嘅監製陳夏威咁樣，即係呢個 project 呢首歌咁樣。咁可能喺錄音嘅過程，喺佢言談之間大家傾偈嘅時候，都會聽得出。OK， 原來我都有呢一啲嘅嘢係 OK 嘅喎。即係我會覺得原來我唱一啲 soft 嘅 pop rock 都幾好聽嘅喎。咁因為我以前不嬲都唱開 ballad 啊情歌嘅嘢，咁發覺即係會將自己唔會再將自己局限咗某一個位咯。同埋會同自己講，其實好多嘢唔試過真係唔知嘅。OK， 今次呢首合作出嚟呢一首歌 Dear Jane 寫呢首歌叫做如這麼愛他。係，因為之前都係嗰 even demo 啊，都係英文名嚟嘅，所以而家係咯，叫做如這麼愛他。OK， 係講個點樣嘅故仔呢首歌？其實呢個故仔咧都係我自己諗嘅，因為我哋喺做之前都有開會，同 Dear Jane 同陳夏威開會。咁我一開始嘅時候，我本身其實我都好冇乜太大嘅框框俾 Dear Jane，我都話其實你寫翻你哋平時嘅嘢就得㗎啦，或者你望到我，你覺得我有咩感覺俾到你，就寫翻。突然之間佢話：咁你咧，你有咩感覺啊？咁你淨係答佢㗎啦嘛。佢都有問我，咁其實你有啲咩 preference 啊？係啦。我話其實我話太 rock 嘅嘢我 handle 唔到個字文，因為可能我可以自己把聲啦，都係比較薄啲啊。即係唔係屬於粗獷嗰種質地，唔係嗰啲啦。係。咁我就話我希望係一啲比較柔情啲嘅 rock 咯。係啦。咁然後佢哋OK 冇問題，好簡單。然後我就有同陳夏威傾。我想隻歌係講咩嘅？因為今次嘅作詞嘅單位咧，係一啲比較90年代啲前輩級嘅作詞人嚟。咁所以，但係我就冇辦法直接同嗰個作詞人聯絡。咁所以我就同陳夏威傾，然後陳夏威再同嗰個人 contact。咁我就話我有個少少嘅故事啦，就係講話係想講話譬如我同一個女仔一齊，但係我覺得自己可能俾唔到幸福佢啊。就放佢走咯。
但係其實仲又唔係心愛，即係仲中意緊佢嘅。但係又即係我幫許廷鏗踢歌先，就係我的離開也是愛咁樣咯，感覺係 OK 係啦，我的離開也是愛咁我覺得係都幾好啊！呢個題材，因為我自己你發生過嘅類似啦，係啦咁所以因為我以前唱開嗰啲都係好慘好慘嘅歌啦，就冇乜真係呢啲好似放手去俾人走嗰啲咁嘅題材。咁今次叫做有一隻歌可以自己話到事嘅時候，咁我就咁樣同陳愷威講咗咯。咁佢就同咗個作詞人 brief 咗，咁就完成咗呢個作品。所以其實我真係好想呢隻歌快啲俾大家聽到嘅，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。之前係咪都係可能係follow 公司嘅決定啊？或者係金州咁啦，即係少啲呢一類形式嘅合作嘅自己。係今次係真係好多嘢我都有份參與咯，即係由隻歌未有到有，到基本上每一 part 都有自己嘅足跡喺度嘅。即係就算去到編曲咁樣啦，即係同 Dear Jane 佢哋都有啲 jam 下，都會傾下咁樣，所以成件事係即係好似真係親手去點講啊，完成一個結晶品咁樣咯。嗰種感覺係舒暢嘛，係特別唔同，係咯，好爽嘅其實。承諾伴我開開心心不放手。然而是你終於打開這缺口，完全為他編出多少的藉口，無人夜裏輾轉反側在淚流，從前話愛彼此真心可永久，原來幻變可將真心都折舊，如若別戀不知怎麼開你口，何妨讓我獨自受罪放你走，如這麼愛他懇請傾出你最好，如這麼愛他一生一生的終老，祈求地久天長，誰令你驕傲，誰令你快樂，我都知好，難忍到強忍，多麼心酸，看你走，從此到永久，只知分開是盡頭，如能讓你飛翔，燃亮你生命，何妨讓我轉身去，以後別回頭，完全為你假裝輕鬆的放手，其實害怕多麼孤單的以後，嘗到幸福不該輕率的放走，如若為愛莫問寂寞對與否，如這麼愛他懇請傾出你最好，如這麼愛他一生一生的終老，祈求地久天長，誰令你驕傲，誰令你快樂，我都知好，難忍到強忍，多麼心酸，看你走，從此到永久，只知分開是盡頭，如能讓你飛翔，燃亮你生命，何妨讓我轉身去，以後別回頭。如這麼愛他，懇請傾出你最好，如這麼愛他，一生一生的終老，祈求地久天長，誰令你驕傲，誰令你快樂，我都知好，難忍到強忍，多麼心酸，看你
路都期待可以試下即係突破自己嘛，即係有時試下一啲係 soft rock 嘅一啲嘅曲風。你想象之中嗰陣時，我想唱呢類歌，到你真係入去錄音室，你要駕馭呢一首歌啦。原來係好難嘅，我發覺即係要搣甩以往唱情歌嘅唱腔，係，然後又要唱得出有少少 rock rock 地嘅味道，係，的確係有啲沮喪嘅開始。我同阿陳夏威都攞咗幾個 section 去 take vocal， 係，頭嗰幾個 section 係完全用唔到嘅，錄完之後發覺完全唔得，係，即係 even 我自己聽翻，我都覺得喂好難聽，唔得。呢咗你歌係咁我好多謝陳夏威，講真，因為佢係一個非常之passionate 嘅一個比較新進啲嘅監製啦。係佢係好佢不厭其煩咁，即係佢唔會覺得好煩。我都覺得自己好煩，係，但係佢都覺得冇嘢。你煩乜嘢？我煩，因為我唔得啊，可唔可以嚟過？唔得，可唔可以嚟過？即係嘥咗佢好多 section 嘅時間咯，但係佢都好好啦，即係佢都好肯去同我一齊去磨，一齊去研究，佢都俾咗好多方向我，所以呢隻歌我覺得係即係亦都係因為隻歌令到我同咗佢哋係熟咗嘅，即係多咗，即係建立咗一個音樂嘅橋梁咯。咁我同陳夏威之後都可能會自己有啲私底下都會有啲音樂上嘅有啲crossover 咁樣啦，咁希望大家私底下係啦都留意下啦即係可能自己啲 channel 有啲嘢會聽到，冇錯咁樣嘅。喂，但係除咗係 Dear Jane 寫歌俾你，就係因為你自己都有寫歌俾 Dear Jane，咁啱抽得翻又係互相抽到對方。你寫俾 Dear Jane 嗰首歌又係一個點樣嘅故事嚟嘅咯？想知係好戰戰兢兢嘅，因為的確自己寫歌嘅經驗唔多，係咁然後寫俾 Dear Jane， 我覺得好似喺度班門弄斧啊，係咁啊！但係所以我自己就都好隆重其事啦，即係成日都喺間房匿埋自己喺間房度係咁不斷去寫，咁一有少少 demo 或者少少新嘅一啲 progress 嘅就會俾 Dear Jane 佢哋聽，咁佢哋都好 supportive 嘅，佢哋都不斷就喂 OK 真係 OK， 你唔使咁冇信心喎，唔使咁質疑自己喎咁樣，咁所以去最後我都聽咗個製成品嘅，我自己都幾慶幸，好似都唔差喎，咁樣咯。咁我希望到時係咯，啲聽眾聽完之後都，大家留意下 Tim 點唱啦。係，其實算啦，你好似一個受過經嘅，唔係因為我的確喺呢方面真係冇乜信心嘅，對於自己寫歌，因為真係好少啊嗱。Dear Jane 係我第一個寫俾，即係寫俾除咗寫俾自己之外，佢係第一個單位我寫俾佢，所以係咯，唔知我唔識講啊。我覺得你需要學懂一個字叫做好字，好係啊，好係啊，即係首歌點樣好啊，幾好啊，我覺得。因為你話齋，你要即係由做人開始嘛，做人開始，然之後我覺得我啲嘢幾好啊，即係唔等於你 arrogant 啦，係啊，你要自信啫嘛，係啊。我覺得好好聽隻歌真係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黐線嘅真係10大中文歌曲唔上榜，我覺得唔得。嗱咁就囂張啦，咁樣。好極啲，一係就冇自信，一係就自大，係啦咁樣。咁但係嗰個詞啊等等嗰啲嘅內容嗰啲又係點樣樣？哦，佢隻歌就反而係勵志嘢嚟嘅喎。係，佢同我呢隻相信明天有啲似嘅，都係講點樣突破啊，去衝開個枷鎖啊，衝開框框咁樣嘅感覺嘅。所以係即係我哋開會之前都有講嘅，因為可能 Dear Jane 好多都係情歌啦，或者可能好多嘢都係講一啲生活上嘅嘢都有啲嘅，但係就好似冇乜勵志嘢咯。我覺得我唔知係咪我聽歌少啦。咁所以我哋開會嘅時候都有講話，不如今次我試下做一隻以勵志或者係咯以突破為題嘅一隻歌啦。一天染一天，凌亂人事碰撞，多少次衝擊磨滅無盡渴望，互相鑄造鐵牆，隔絕了點點光，互相踐踏過，又笑若對方理想，擠迫暗室中，同在流淚與汗，活在牢獄中，同被困獸爪傷，瘋癲揮舞叫嚷，摩拳踢腳擦掌，但是為何都不去想，原來囚牢無月光，都因慣迷了天窗，是否是意亂要人群便會仰望，
心靈探望，擠迫暗室中同在流淚與汗，活在牢獄中同被困獸爪傷，瘋癲揮舞驕陽，摩拳踢腳踏掌，但是為何都不去想，原來囚牢無月光，都一關閉了天窗，是否是已亂叫人群便會仰望，你試着聽吧，你試着看對方，牢獄裏爆破冷漠，天多寬廣，囚牢無日光，街人關閉了心窗，力爭破鐵幕，再笑對明日盼望，牢籠怎困鎖着好漢，共開天窗。我諗呢樣嘢都可能係俾你一個嘅啟示嚟嘅，即係可能嚟緊你嘅音樂可以大概點樣做咧咁樣。因為其實你距離對上一張嘅專輯都已經隔咗幾耐啊？你有冇計過呢條數啊？差唔多2年啦。係咯，你冇上就2013年。有冇等得好焦急啊？等等嘅情況啊，自己一開始會焦急㗎，一開始會焦急，但係到我而家呢個心態嘅時候，我反而好享受嗰種慢慢去行嗰種感覺。Okay. 因為都係嗰句啦，首先做好自己先，即係當我自己嘅心態改變咗嘅時候，慢慢會吸引到好多唔同嘅，即係好似物以類聚咁樣啦，即係會吸引到唔同嘅新嘅朋友啊，新嘅音樂人啊。咁我哋即係而家呢一刻，我先覺得自己好似真係個音樂嘅生涯先啱啱開始咁樣，所以我而家就唔急啦。OK，所以你最新派上電台嗰首歌係講你而家狀態嘅，相信明天呢首歌都係啊，都好吻合啊，我覺得係都好勵志嘅，咁同埋都帶咗啲正面嘅信息俾人咯。咁都真係坦白講，都真係幾 match 到我而家嘅心態嘅。OK。喂，咁有得聽㗎啦。咁頭先你講叫做係如這麼愛他，係啦。頭先你講周生都覺得兩首歌係出奇地有一種幾。佢形容為姊妹歌嘅感覺，係咩？係啦，咁樣。咁我覺得一個 compliment 嚟嘅啫。咁啱你出嚟嘅 chemistry 係幾有趣嘅，你同 Dear Jane 咁樣。咁就好啦。睇下你哋會之後仲有其他嘅合作啦。咁樣。我絕對希望可以。OK，多謝晒你胡鴻鈞今日。Thank you。無論鬥志有幾高，沒法挑選每條路，而幸福簡單得深奧，願你都可替我驕傲。明白你對我太好，達到犧牲這程度，迎面風光雖不知道，前進吧尚有漫長路。磨練我大志，一切得失當閒事，成敗我也願意，繼續堅守不變情義。明日世界在變幻時，懸崖上望清紛擾住，也不枉將夢想來堅持到此。成就我大志，輕看生死這回事，量度我位置，放棄或者比堅信容易。明日世界在跌宕時，無憾是活好這一次。我相信活出自己，憑一個愛字。我相信如此人生，回憶也像是